因為我都係覺得超人小姐咧好似，即係好 nice， thank you。同埋好多愛心，但就唔花心喎，因為中間個心好大，個心好專一嘅。好多種心喺度嘅，即係代表好多人，每個人特別大啊咁。好，多謝你，兩位高海寧揀你送俾楊小姐。三個都開心。其實係一個女仔嘅，即係算講啦，你解釋唔到啦。係啦，嗱，點解釋先？咁你話翻啲乜嘢？係啊，話翻都得啊，點解你送唔出嚟？高海寧揀你出嚟，你送俾楊秀慧，你咁樣都計啊？咁我送俾高小姐最重要。好，咁你兩個咧。好，點解要送俾阿楊秀慧咧？莫非你好喜歡佢？同埋你畫個面型咧，真係畫得好同我而家一樣啊！直情係做中文老師，捉咗好多中文嘅錯字出嚟嘅高海寧小姐，為我哋揭曉我哋今屆嘅文作員係邊個？喺我而家公佈結果之前咧，等等要講下今日我哋監票儀式咧，係由我哋今年嘅香港先生選舉嘅監製咧，韋世輝先生親自去監票嘅。咁大家一人一票選出嚟嘅結果係邊個咧？喺呢個時間交俾高海寧小姐，為我哋喺荷里活廣場宣讀地區公投現場最受歡迎香港先生文作員嘅得主就係。我覺得應該交俾秀慧講。哦，點解咧？係啦，噏個 number 得唔得啊？得，大家覺得中文唔係太好啊。大家想邊個？而家現場睇幾號啊？大家最多人投。即係你而家中意5號啊？其實就係5號嘅。係，都係你。恭喜晒舊嘅江俊霖。多謝晒咁多位。喺度，佢獲得我哋今日呢個地區公投嘅獎座，就係江俊霖文作員，有請朱慧敏小姐為我哋頒發呢個獎座，俾5號江俊霖。然之後咧，我哋都有份人心嘅禮物咧，就由高海寧小姐送俾江俊霖嘅。好，咁送俾佢啦。嗱，呢份心意咧就真係有人心嚟㗎，可以講好戲啊！咁希望你下次咧就係當住高海寧送呢張圖畫俾第二個人嘅時候咧，你話聲俾我哋中意影相嘅朋友知嘛。我哋好多人好想同阿高海寧影相㗎喺嗰度。好，今日咩請阿 Queenie 咧，同埋阿秀慧，同埋我哋嘅今日。